中服，即係點樣中服？即係我諗係好多客人去啊 salon 度，即係整波咗啦。其實簡單啲講就係、咪就係啲髮型師整波咗啲客咯。咁啊會剪衰咗啦，染衰咗啦，咁啊電衰咗啦，咁同埋但係點為衰呢？即係你可能唔滿意個客，即係個客啊唔中意整完嗰個樣，佢好個人嘅主觀嘅喎，可以話啊唔靚，我唔中意，剪衰咗，整衰咗，咁就跟住就話服噶咯喎，可能係咪啊？可以嘅喎。係可以嘅。咁點解會俾人話服呢？咁我覺得係個溝通上呢，就應該出咗啲問題，咁導致到大家個髮型師同個客攞唔到大家想要嘅嘢，即係個客想要剪2寸嘅，咁你就同佢剪剩2寸，咁咪服咗咯。咁爭好撚遠。咁其實好多呢啲事情發生嘅。咁聽講尖沙咀呢就好撚服嘅。你喺邊度做嘢尖沙咀咯。嘅？係啦。咁其實我哋都尖沙咀做咗好多年。咁服唔服呢？就唔係嗰個地區性去講嘅。因為尖沙咀點解話服呢？因為大部分出事都係尖沙咀啦，同埋因為尖沙咀真係特別多 salon 同髮型師嘅。據我所知係啦，即係我喺尖沙咀都打滾咗好多年，所以呢，令到尖沙咀係好容易標籤咗係好服，好容易中伏。好多 salon 咁當然係可能有參差，而有啲就係、即係唔係全部啦，一定我覺得係真係，因為太多個量 salon 個量，髮型師個量太多，咁總有啲係好，有啲係唔好。咁當然我諗啲人講啊中伏係真係我諗，譬如係佢真係做唔到佢想要嘅效果，兼且令到啲髮質係爛晒啊、斷晒啊咁咯，而冇得補救噶嘛，可以話係。其實如果你好似你咁樣講呢，就已經係貨不對版啦。係我明明想染嗰個色，你唔單止出唔到，仲要整爛我把頭髮喎。咁佢其實係真係中咗伏嘅，係啦。或者佢漂過，然之後我去電髮，我話要電嘅，咁個髮型師都照幫我電，又話電到又成，點知原來電唔到嘅，電斷晒，咁咪中咗伏咯。即係其實呢個都係溝通上嘅問題㗎嘛。係，我同意啊。你有冇遇過呢啲客，或者你試過咁樣整斷人呢？整斷人遇過啲客係 excuse，即係漂完想電頭髮係，即係會有咁問嘅。咁當然我都會解釋翻俾佢聽，喂，你而家呢個髮質呢個狀態係電唔到，咁做唔到，我唔會夾硬同我客做咯。即係當然我都想收錢，但係喂咁冇下次噶嘛，人哋唔翻到去洗完個頭係唔係嗰樣嘢咁？就冇啊，下次就即係唔係咯，唔係嗰樣嘢咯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做髮型師呢係 long term 嘅睇，即係唔係做一次個流水客咁就算，即係唔係喺行埋嚟收咗一次錢，整衰咗，即係其實係想你翻轉頭啦，跟住繼續同你做第二次啊、第三次，即係你 keep 住係揾我去整頭咁樣嘅。喂，咁唔好講咁多啦。咁點樣避伏啊？點點樣避免樣避免嗱？我有少少意見嘅，其實你可以呢 book 一 book 個髮型師，即係通常我哋都係揾 IG 啊、Facebook 啊咁之類去揾髮型師啦。咁你揾到佢啲作品，你覺得 OK，你可以約佢一個洗吹 styling 嘅服務，係啦。咁其實呢，
咁你就可以見一見個髮型師，睇下佢手勢，幫你 styling 下你心目中想要嗰樣嘢。如果佢咁都做得唔係太好，或者喺個過程中你哋嘅溝通上都唔係太好嘅，咁其實都唔使揾佢整其他嘢啦。即係認識下個髮型師，睇下個人品點先。即都係啊，咪即係人品好，排品就好㗎嘛。你覺得佢哇，原來真人其實係去到我都覺得係 EDF 成條死金毛咁樣，唉，算啦，都係唔揾啦。咁你起碼感受到同嗰個人個溝通磨唔磨合到咯。即係唔好一嚟就我今日就全餐啊，電染都做晒㗎啦。總之，我就督一個髮型師，我中意就去，就唔好最好唔好啦。係啦，咁你只係嘥多少時間同埋一個使出嘅價錢啫，咁都唔會好多錢嘅。咁你起碼買咗個保險咯，係啊。咁如果一嚟你全餐原來佢根本都唔係好曉嘅，跟住平時整嗰啲作品係可能 P 圖又好咩都好啦，咁同埋又或者要你等好耐嘅，咁其實你成個體驗都好差嘅，咁你好易中伏喎，真係係啊。都係嘅，你再翻髮型師角度，可能又了解下你先啦，睇下你嘅接受程度有幾高啦，認識下你又平時咩生活習慣咁樣傾下偈，大家互相了解下，其實都溝通咯，學你話齋。所以咁呢一個呢，係一個我覺得可以避開一個伏嘅位咯，同埋喺個過程中你揾佢洗吹 styling，咁你又可以問下佢你要點剪，同埋譬如我又想染又想電之後，你有啲咩 suggest 可以即場建議到啦，兼且你可以問埋價錢啦，咁就明碼實價，唔使避免之後有尷尬或者加呢樣加嗰樣嗰啲鬼嘢咯，係咯。好啦，好啦，鬼啊嗰啲，多鬼嘢嘅，加呢樣加嗰樣。我以前都試過㗎，係。你試過咩？我都好乸鬼㗎以前，嗯，因為我對於服呢樣嘢係好熟悉嘅，因為我自己都服過嘅，係啊，即係俾服人哋哋。都又唔係俾服嘅，我都有良心嘅，都明碼實價嘅。我覺得咁好啦，咁服髮型師就避免到啦。咁點為之好髮型師先？不如講下。其實好髮型師呢就好簡單嘅啫，我自己覺得呢，最基本呢就係唔好出錯先嚇，因為你唔好出錯呢，就都戰勝到市場上超過一半嘅髮型師㗎啦嚇。何謂出錯啊？EDF 咁咪就係咁個客同佢講剪2寸嘅，你剪剩2寸咁咪錯咯。即係俾到啲貨係咯，俾啱貨人哋啦。係啦，呢個就好基本啦。咁其次就可能準時啦，即係你約咗個客，咁其實大部分髮型師嗰個準時嘅意思係即係最唔準時呢，就係第一個客，即係個客你約咗去11點，咁大部分髮型師都中意遲到嘅，就可能12點先返到，咁個客就等咗你1粒鐘。通常都係第一個客遭殃嘅啫，我覺得。即係人品咯，即係你咁講，我聽落係咯，即係嗰個品行咯，係咯，即係髮型師個品行啦。準時啦，同埋就明碼實價咯，好多嘢都講好咗價錢先，咁就避免咗好多尷尬嘅位啦，就唔好中間又話加乜加乜咁樣，即係明明行入去，即係或者你IG 見到問好晒價錢1000嘅，咁你上到去又會加200、300、500咁樣冧上去就好肉酸啊！我覺得咁樣係唔好咁咯。我同意，真誠少少咯，都係我覺得係，即係同個客溝通，跟住準時 OK 啊，我覺得我同意。咁就即係我哋當大家傾下偈，去話俾大家聽，其實咩叫中伏啊？點樣避開啲伏嘅位啦？即係始終好多啊，即係髮型師啊、髮型屋好多啦，同埋好多唔同價錢。咁我覺得你就要揀啱髮型師啦，再傾好價錢啦。咁你再大家一齊去溝通啦。
咁你先可以安全地去整到一啲髮型。嗯哼，我覺人夾人咯，即係髮型師都要夾翻啲，即係客人都要揾啱自己個髮型師，即係溝通咯。其實講到尾，我覺得係。係啦，所以就可以嘥，即係如果你全新揾一個新嘅髮型師咧，就真係可以建議下就係、好似我話齋，你上網揾咗呢個人個髮型師個 IG 啦，跟住你 DM 佢，同佢講約一個洗吹服務，咁然之後你再去同佢溝通磨合下，問下佢唔同意見，咁就安全啲咯。嗯哼，都係，即係我做咗咁多年都係，可能好多時候同個客傾偈啊、溝通啊，即係我唔講話係重要過你手嘢嘅，即係一定要係誒交到貨俾人哋啦，即係人哋要咩你俾到，其實真係最 basic。好啊，好啊，今日我哋講完咁多先。咁收得好正。